Hello，大家好啊！今日想講講一個網絡奇人啊。我好耐之前都留意到佢噶啦。佢成立咗個 channel 咧，就2年到啦。嗰個增長啊，就非常之快，好多人訂閱啦。都幾犀利嘅佢。近日咧大家都知啦，潘希純事件啊，我見佢有啲狠辣嘅批評咧，都真係非常之出位啊。甚至咧有啲網友咧喺佢嗰段片下邊留言咧，都即係話對佢有啲失望啊，因為咧佢就好似有啲說話咧就比較難聽啊。嗰位網友咧就叫佢唔好在網上去欺凌啊，或者係侵犯呢位17歲嘅小妹妹啊。可想而知啊，呢位劉定堅先生咧嗰個 channel 咧，佢嗰啲狠辣批評咧都有啲人中意啦，有啲人唔中意啦。因為佢都係一個相當受爭議性嘅人物嚟嘅。我都訂閱咗佢嘅頻道好耐嘅。我都有留意呢個人好耐啦，亦都有睇過唔同方面對佢嘅一啲評價啦。今日想同大家傾傾嘅。喺開始之前咧，就未訂閱嘅朋友咧，就歡迎訂閱我嘅頻道啦，支持一下我啦。如果覺得我講得好嘢，亦都可以撳個 like 俾個鼓勵我嘅。多謝你哋嘅支持。唔知大家網友咧以前有冇睇開香港嗰啲漫畫啦？一本細細地嘅，可以俾你攝喺褲袋嗰度啊，隨時拎出嚟睇嘅。基本上咧，其實以前喺冇呢個智能手機嘅年代咧，有啲人又未必中意睇文字啊嘛。可能睇漫畫嗰個觀能刺激咧會更好啦。即係每一個禮拜都會有呢啲漫畫書仔出嘅。即係作為一個寄託啦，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好過癮啦。嗰陣時嗰個年代都出咗好多好叻嘅漫畫家噶，例如馬榮成啊、何志文啊。即係玉郎機構，大家都應該有聽過啦。甚至自由人啊呢個機構啦，就劉定堅所創立嘅機構啦。好多唔同嘅漫畫，好出色嘅漫畫，或者係中華英雄啊，都係自由人嗰邊啊，刀劍笑啊都係啦。我自己都有睇香港漫畫嘅，不過就唔係話即係買咁多嚟睇咯，因為我自己中意睇金庸小說多啲嘅。喺呢個80、90年代啊，呢啲武俠小說啦、武俠漫畫啊，都係大行其道啦，相當受歡迎啦。唔同嘅漫畫家都喺呢個即係百花齊放啦，叫做唔同而家啦。我唔知而家仲有咩漫畫有得買啊？唔知仲有冇龍虎門啊嗰啲咩天下或者係其他漫畫啦。我知道嘅朋友可以不妨留下言啦，話俾我聽。講翻我哋今日主角啦，劉定堅先生啊，喺佢最近嘅影片咧就講下潘希純啊嘛。佢都幾直接啊，對呢個小妹妹啊都毫不留情啊。甚至咧有啲網友咧喺佢嗰段片裏邊咧留言咧話佢即係唔應該在呢個網上性侵呢位17歲嘅潘同學啊。都有啲網民都覺得佢嗰啲言論比較過分啊。不過就睇翻啦，就呢位咁嘅劉定堅先生咧，其實佢嗰個YouTube 個風格咧就不嬲都係咁嘅。不過只不過今次咧就對一個咁細甚至係未成年嘅小朋友咁樣講咧，似乎就有啲過分咯。我就認為至於佢對潘小朋友講嗰啲咩咧，都不外乎嗰啲器官啦，嗰啲咁嘅嘢啦，性器官嗰啲啦。我都唔想喺度講啦。另外咧就你見劉定堅呢個人咧，其實即係都有好多人話佢咧，之前講歐善儀嗰單嘢咧，就不斷追擊歐善儀啊，即係好似講到歐善儀一個好差嘅人啊，非常非常差嘅，差到無倫咁啊。就好似匿咗喺人哋即係郭晉安同歐善儀個床下底啊，知道好多料咁啊。所以咧，有啲人亦都唔係好中意劉定堅呢個做法啦。但係你都吹佢唔脹喎，佢個頻道咧亦都係即係成長得好快喎。可能都好多人中意聽呢啲嘢啦，就係另外咧佢因為之前係一個好出名嘅漫畫嘅前輩啊嘛，漫畫界裏邊。佢都利用佢自己嘅頻道咧，就爆咗好多唔同嘅私隱出嚟啊，漫畫界嘅私隱啊。亦都吸咗好多流量啦。即係利用咁嘅手法去吸流量啦。譬如啦，就爆咗某位馬 X 成嘅性癖出嚟啊。即係有啲鮮為人知嘅嘢啦。所以就去吸啲流量啊。
咁又講咗佢同黃玉郎嗰啲恩怨啊，又即係好似講咗好多私隱嘅嘢出嚟啊，俾人聽啊咁樣咯。咁啲人都好中意聽呢啲嘢咧，我都知道。咁所以咧，佢嗰個頻道咧就成長得咁快啊！即係短短咧，即係2年咧，而家都差唔多成十幾萬人啦，真係好犀利啊！其實咁甚至咧，佢自己都講咧喺一個直播嘅時候咧，佢都講話佢即係最近嘅直播啦，都話佢自己月入20萬啊有我諗都係真嘅，因為都佢嗰個出片量咧，一日7-8條片啊，即係甚至比五仔啊，即係五仔嗰個頻道都要幾個人一齊做噶嘛，即係都係一日出嗰差唔多10條8條啦。咁劉定堅自己一個人都一日出成10條8條片啊，都相當之厲害啊。因為 YouTube 咧嗰個機制咧，如果你出得片越多咧，其實嗰個推送咧或者個演算法咧，都會令到你個頻道咧越多人去聽啦。咁越多人聽自然嗰個訂閱數越高啦。咁所以咧我見佢咧都個頻道成長得好快啊。咁我記得有一集俾劉定堅咧話有位漫畫家同行咧就低價賣咗架波子嘅嗰啲即係跑車俾佢啦。咁劉定堅咧就滿心歡喜啦，以為執到寶啦。咁之後咧揸下咧揸咗幾個月之後咧，有一日就炒咗啊，成架車撞咗啊。咁佢拎去整啦。咁車房嗰邊咧都叫佢話喂，呢架車都冇得救啦，其實即係都即係之前已經係7勞8傷噶啦。劉定堅咧就覺得啦，呢位低價賣架波子俾佢嗰個漫畫家咧就係陰佢啊。開晒人哋個名啊，仲要至於係咪事實咧，就對於呢個俾人開名嘅漫畫家又公唔公平咧？大家就真係唔知啦。所以咧，即係劉定堅咧都憑佢個 channel 咧都爆咗好多唔同人嘅私隱啊，亦都好似得罪咗好多人咁即係所以都好多仇家嘅。其實佢都最出名有個叫做張瑞新嘅朋友啦。呢位朋友咧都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好似喺信和度開咗間漫畫鋪頭啦，即係以前就同劉定堅好似有啲合作，或者係同行啦，或者係同事啦。即係都不斷喺度追擊劉定堅啊。同埋文進都係啦，都係不斷喺度鬧劉定堅啊，或者係追擊佢啊。即係張瑞新比較激進啲啊，仲要即係不斷喺度話劉定堅嗰個人格有問題啊，即係好多諸如此類嘅嘢啊。所以劉定堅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有爭議性嘅人物啊，好多即係呢啲罵戰咯喺嗰個網上邊對劉定堅都另外咧，其實之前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何生何太呢啲新聞咧？劉定堅咧即係竟然可以喺佢頻道做到300集啊！係啊，冇聽錯，係300集啊，係專講何生何太啊。呢一個都成為一個佢嘅頻道彈起一個原因啦，因為啲人都中意聽何生何太噶嘛。嗰陣時劉定堅都好識得捉住呢個咁嘅機會啦。不過咧就有人話佢咧懷疑係俾咗錢何太即係涉嫌造假。何太亦都喺佢自己嗰個何太自己有個頻道啊嘛，都講咗一啲爆咗一啲同劉定堅嘅關係啊。嗰一段時期咧就劉定堅咧個頻道咧都引嚟一段退訂潮啊，都幾大鑊啊嗰陣時都。不過好快又彈翻起劉定堅。的確係嘅。劉定堅嗰個人咧就本身嗰條人生路都多姿多彩啦。佢都話自己啦，其實都冇乜學歷嘅。都入到呢個 TVB 做呢個編劇啦。識到好多唔同嘅娛樂圈嘅人啦。另外就又喺黃玉郎機構打過工啦。之後就自立門戶成立咗自由人啦。呢啲咁嘅歷史咧都大把嘢講啦，喺嗰個 channel 裏邊。啲人都中意聽呢啲嘢噶嘛，有陣時。自然咧即係啲佢同埋佢嘅敘事手法都幾特別嘅。好似好形象化，即係講古仔啊，即係好似啲榕樹頭阿伯咁你會即係有陣時都會自然吸引到嘅，有陣時都但係咧，我覺得佢講嘢有陣時啲聲浪咧或者聲線咧時高時低咁咧就比較，我就覺得唔係咁好咯。因為即係突然間大聲咁樣，好似即係會覺得好似好即係聽起嚟嗰個感覺唔係咁好咯。即係但係都可能有好多人中意佢嗰種 presentation 手法嘅。如果唔係佢都唔會有咁多嘅訂閱者啦。另外咧，佢喺佢嘅頻道裏邊咧都非常之鼓勵而家嘅年輕人或者任何人啦，都
可以成立一個 YouTube 嘅 channel 啊，佢就覺得做 YouTuber 就非常之容易啊，開個 channel up 幾句啊，就有人訂閱啊，有人 follow 啊，咁啊，我心諗就應該唔係啦，其實要喺咪前講嘢咧，都有一大輪嘅準備啦，咁啊，同埋起碼你都即係劉先生你咁有知名度嘅，就多人訂閱啫，我哋呢啲素人嘅真係要做足功課啊，或者係即係俾心機去做先至會有成績咯。我就覺得咁啊，如果聽到呢度嘅朋友仔咧，都不妨支持下我啦，即係幫幫手撳個訂閱掣啊，咁啊都做 YouTuber 或者係做呢樣嘢咧都唔簡單嘅，我覺得即係都真係要做功課噶，即係唔係話你開個咪就可以 up 噶。因為咧，我哋就有個即係責任咧，就要提供準確嘅資訊啦，同埋令到一啲聽我哋嘅朋友啦，都能夠袋到啲嘢落袋啦。希望咁啊都要即係俾心機去做咯。我覺得，同埋咧，我就覺得咧，即係通過 YouTube 呢個平台咧，都可以即係有啲叫做唔係好公義嘅事情咧，都可以發到聲啦。咁啊，等社會關注啦，譬如之前嘅有個某師傅嘅事件啦，咁就起碼都即係令到人哋覺醒啊。雖然暫時都做唔到啲乜嘢，但係都俾多啲人關注件事都係好啦。起碼即係大家都有個警惕咯，叫做咁啊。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我啦。咁就另外咧又講翻劉定堅啦。咁啊，其實我而家覺得佢咧本身即係佢個台咧都即係非常之多嘅 subscriber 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嗰個社會責任咧，同埋佢嘅一言一行咧，都即係應該要謹慎少少。再即係雖然佢都係靠呢個言論大膽嘅出位啊，去成功啊，但係而家佢咁多受眾咧，咁多聽眾咧，都真係要佢一言一行咧，都真係非常之有影響力嘅。可能而家咁，所以咧，即係我就覺得咧。譬如好似頭先講翻啦，即係嗰單潘希純事件啦，即係佢可以做出一啲關於潘希純呢單嘢嘅意見或者批評嘅，但係就即係唔係太恰當去對一個即係未成年嘅細路女去做一個人身攻擊，或者一個即係有啲網友話佢網上性侵呢啲嘢，即係我就覺得唔係咁好咯，即係佢都。話晒一個前輩啊，話晒一個即係社會上都叫做有名有姓有地位嘅人啦。咁我就覺得即係有啲嘢，即係雖然可以叫做狠辣批評個頻道，但係就有啲嘢就唔好太過，即係真係過咗少少火咯。咁啊，講18+嘅內容啊，應該係佢非常之專長啦。咁啊，你睇翻佢之前嗰本即係。之前未有出過本成人漫畫嘅，佢最後咁啊，即係呢本成也風雲敗也風雲啊，咁啊，即係佢都幾破格㗎，有陣時即係做嘢都，但係就出咗本成人漫畫之後，好似成個自由人都唔知係咪一個催化劑啦，咁啊成個自由人嘅機構好似都有啲即係沒落啦，就開始咁，所以咧就有啲嘢就始終都有個底線嘅，有啲嘢就希望劉先生即係都佢個頻道咁成功啊，希望都可以即係繼續去去發揮佢影響力啦，就盡翻個社會責任啦，係咯。咁今日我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咁中意我嘅分享咧，就可以俾個 like 我啊。咁就未訂閱我嘅朋友咧，就歡迎訂閱我嘅頻道嘅。咁就拜拜啦。